sorry， 11分鐘總 total 嘅時間、okay. 一 part， 四十七元。四十七元啊嘛，咁幾點鐘開始啊？而家仲有兩分鐘。兩分鐘 ，OK， 好好一 part 個啊嘛，係咪？一 part 個。一 part 個，好好。係都係高血壓啦，都係高血壓。都係高血壓，不過我哋上次講風水同高血壓撈咗佢一齊啦。咁今次咧，我哋就要講下打乞嗤同高血壓撈佢一齊。打乞嗤啊？係，好多人打乞嗤咧。就覺得是哇傷風感冒凍啊，其實呢你會見到哇，你睇下成扎塵喺度，或者而家睇一個時間係花粉症，佢就冇諗過呢樣嘢。咁我就想攞打乞嗤同埋高血壓。如果一個人已經有高血壓，佢打乞嗤有冇問題咧？咁而哦，我知道 interesting 係咪有冇問題？同埋有啲人係忍乞。和用盡力打個客人，是兩種打法，是的，是的，這個有生活化，他們又容易消化，容易消化，是吧？我容易消化，好，你不要收線了，hold住一下，好，打字沒人想的，問題就是，當他一來你有冇心理準備，同埋你個身體狀況係點啊？有冇影響？呢啲咧就係好 interesting 嘅 dataset 啦，因為冇人做啊，冇人講啊，好似風水加呢個血壓咧，又係冇人講啊。但係風水個個都明白，哇！即係呢樣嘢直情嚟到西方，仲西化埋，就話其實咧啲嘢點樣擺咧，好影響我哋啲壓力。咁打乞嗤不一定是冻啊，你有时见嗰啲人啦，打乞嗤就话哇我冻啊，你知唔知道着住件暖衫，同埋喺热天气嘅地方咧，都有人打乞嗤嘅，奇唔奇怪啊？唔系净系冻嘅地方先啊。咁你谂下，有尘、有敏感、有过敏嘅，又会打乞嗤啦。咁点解要用打乞嗤同埋血压嗰个角度嚟讲咧？来了来了。健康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好，又嚟到咧，即系我解码嘅时间啦。中午时间去到11:37，准时埋位。我哋今日咧就系个内容时间咧去到47噶，十分钟时间，赵博士，我哋继续用呢一个。高血壓做一個主題，點樣生活上面有啲咩影響到佢啊？趙博士你好，何亨你好，你好。今日咧，我哋就有啲人話聽唔到我哋講嘢啊，嗰把聲唔夠大聲。但係如果有啲人又話夠咯，你知唔知奇怪就係聽唔到嗰啲先會出聲噶嘛？聽到嗰啲通常話冇問題啊，係咪？所以我哋咧，我哋要講一啲嘢咧，係大家都冇諗過，但係成日會發生嘅。你知唔知道咧？喺馬來西亞、德州、加州暖噶啦，唔落雪噶啦，嗰啲地方有人打乞嗤嘅，系咪？好正常啊！但系通常你會聽到就係、是、哇，你打乞嗤啊，你著翻件棉衲，著翻件暖衫先，你一定係凍啊！親啊嘛，係啊，係啦，係咪啊？係咪？好猛嘅，因為你係嘛？係啦，好猛嘅，因為你聽到咧，佢哋話你一定係凍啊！哇！出曬汗喎，唔係凍喎，你一定係攝親啊、冷親啊，唔一定嘅。反而咧，傷風感冒咧，從其中一樣嘢就係打乞嗤啫，係咪？其他嘢咧都會發生，譬如發燒啊、唔舒服啊，個人覺得攰啊，呢啲都會發生嘅。但係唔知點解打乞嗤咧？坊間仲有一個説法係比較荒謬同埋冇乜數據分析嘅。就係咧，有人講你壞話，係啦，打你小人啊嘛，係咪喺橋底度？係咪而家喺美國唔使打小人喺橋底嘅？你平時諗嗰啲人啲衰嘢咧，佢都會打乞嗤嘅，係咪？係咪有啲咁嘅嘢？所以咧，上個禮拜我哋撈風水同埋血壓咧，今個禮拜我哋就撈呢個打乞嗤同埋高血壓。如果萬一你高血壓喺對眼度咧，你打乞嗤會點嘅？係咪？你不去看眼科，你都不知道自己有这个青光眼。而青光眼呢，你知不知道有一只眼药水，青光眼滴完之后呢，
一定要滴噶啦，因为嗰个高血压喺个眼度，但滴完之后咧就会有黑眼圈噶。嗯，系啊，有个 case report 系讲呢样嘢，仲影埋晒相出嚟添。咁所以咧冇晒私隐噶，因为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西医佢登晒佢出嚟，因为要做 case report。即系黑眼圈唔系唔够瞓嗰种黑眼圈。唔系，影响个皮层黑色。滴完一个月之后咧，越滴就越黑啊！佢讲，我一停咗之后咧，就慢慢浅色翻啊。那個 case report 就講呢樣嘢，咁我就喺香港講咗啦。咁呢度我唔講呢啲啦。我講話打支同埋高血壓呢樣嘢咧，就想大家明白就係、是、當有青光眼，你唔應該就唔好捽對眼啦，因為對眼個眼球嗰度嗰啲血壓高啊嘛，大家明白啦嘛。咁、我就想而家帶大家入去一樣嘢就打支嗰下裏邊，如果有高血壓點打法好咧？係咪？係。係咪？如果忍住嚟打，忍住。打翻落自己度咧，有少少問題喎，係咪？係咪啊？如果你打係咪啊？即係如果你話喺啲場合度太多人咧，即係譬如你搭緊車，好多朋友都忍唔到就都揾隻手撳住個攣住個鼻添啦。有啲就咁啊有一啲朋友咧打一次咧就好盡情咁打嘅，即係放聲打嘅，打到隻行雷咁啊！系啦，嗰分别边度？如果有高血压嘅朋友，打一次忍同埋唔忍系会有啲咩情况？呢啲嗱，你如果忍咧，打落自己度咧，就好有问题嘅。你觉唔觉得好有问题啊？即系先，系啦，打翻落自己度，自己已经搞成咁啊！你梗系打落人哋度啊，咪最好就唔好打落人哋度，系打去第二度啊，向住第二度攞支枪，系啦，支枪咧向住第二度，咁啊最好就有个手巾啊、毛巾啊，毛巾仲好添，厚啲。啊、最慘是什麼呢？就是拿那些紙巾呢，很薄的那些呢，一蓋住一打又濕又多力呢，跟住呢，咁呢，咁所以打得幾大同埋幾快同埋幾盡呢，就好睇第一你個肺、啊、你吸咗幾多氣先打嘅。其實你知唔知道你而家就咁呼啲氣出嚟都得㗎，一個肺永遠有氣嘅。但如果你索完落去打呢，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去令到自己打咳嗽打得少啲呢，就係、是、臨打之前呼吸，用個鼻啊，用個鼻啊呼吸咧，好多時就停咗噶啦，停咗噶。呢個少少地個 side note 啊，繼續啊，我哋繼續啊，就係等大家明白呢個 concept， 就係點樣打都好重要啦，係咪啊？咁我問一問你何亨，你捽個腳未啊？捽腳啊？係啊，捽個腳。即係有皮膚病嗰啲捽。誒，買馬嘅時候捽緊對大髀啦，買馬捽大髀啦，係咪？或者入去嗰啲地方咧？俾人哋捽下對腳，即係叫做捽下腳板啊，腳板我有啊嘛，有啊嘛。而家少咗，而家少咗係嘛？咁你有冇發覺咧？好多人捽腳咧就會話嗱，我撳你呢度係咪好痛啊？你呀呀呀呀聲噶嘛係嘛？係咪咁啊？係啊。咁就話你身體一定又唔健康先至會咁啊？係咪？咁啊講一樣嘢就係高血壓嘅人，某種高血壓應唔應該捽腳？呢個緊要啊嗱。打黐就話要向出去打，唔好打翻入自己度啦。呢個重要啦，又學到嘢啦。冇忍啦嚇，總之冇忍。冇忍啦嗱，而家咧就係講捽腳咯喎。當你有直脈曲張嗰陣時，直脈曲張啊，你知唔知十個人咧有三個半至四個人咧有直脈曲張某種嘅喎。咁而咧就係講緊裏邊嗰條直脈啊，那個 vein 咧已經係嗰、那個 valve 已經係衰竭咗啦，即係而家係。點樣生發咧？都倒流嘅，倒流仲有要冧緊啦。咁而咧，如果你搞去撳落嗰個位度咧，有陣時會整爆佢嘅，或者咧，或者甚至咧會搞到有 deep vein thrombosis 啦。咁然後咧就嗰樣嘢上去之後咧，就入咗個心啊、個肺啊、個腦裏邊咧，就會就腦裏邊就中風啦，係咪？心臟咪心臟病發，肺又係啦，好多呢啲咁嘅情況裏邊咧，如果有直脈曲張，嗱十個有三個半至四個啊，有呢個問題咧，你唔應該捽腳嘅，唔應該做任何按摩喺嗰啲位度啊。哦，係啊，我依呢個要留意喎，真係大家嚇，因為即係有好多做做前線嘅朋友咧，係啊，佢哋企好多噶嘛，企好多就出現嗰個直脈曲張。坐又係喎。有企同坐都會，除非你瞓到直啦，就冇大家打平曬啊嘛。咁你知唔知仲有一樣嘢？嗱，我睇住啲時間，好似得翻好少時間啫。咁啊就係仲有三分鐘。係啦，個少嘅時間就講下呢、這個。你知唔知食飯盒啊？如果有直脈曲張咧，即係嗰個歷史喺個家庭啊、親戚朋友有嗰啲咧，千祈唔好食呢個叫做發
保膠做的飯盒。哦，係啦，因為發泡膠咧係揾到咧發泡膠啊，特別經過微波爐啊或者油啊整過佢咧，食咗落去咧會引致到嗰啲植物咧嗰啲 vein 咧有 weakness 嘅。哦，係啦，而植物曲張點嚟嘅咧，就係當你嗰個位特別高血壓，咁然後咧就令到佢擘開咗啦，擘開咗少少啦，跟住日子內咧。就啲血咧，就而家唔識得上翻去，咁就搞到有 pooling 喺對腳度，咁越嚟越犀利咧，就變成一個名就叫做 chronic venous insufficiency， 上唔到去，咁啲皮膚就開始壞咯。咁你又去整下佢啦，又查下啲嘢，啲嘢查嘅時候咧，有啲防腐劑，有啲咩嘢，咁啊令到佢再唔好多啲喎。咁啊，再加上嚟嘅糖尿病咧，就腳爛啦，只腳爛起啦，再嚟個嗰啲灰甲啦，點解會有灰甲啊？啲血唔好啊嘛。即係啲垃圾唔清，即係而家嗰啲人倒垃圾嗰啲去唔到嗰啲位度，晚晚嗰啲嘢就停咗喺下邊。咁所以除非你瞓喺度咧，瞓到直咧，但係瞓到直時候唔好按啊，唔好撳啊。如果唔係咧，就再難多啲。嗯，即係有植物曲張朋友要特別留意翻阿趙博士啱啱提出嗰幾個喺數據裏邊睇到嘅一啲情況嚇。係啊，因為按摩個原理就係要撳啊嘛。嗯撳就會製造壓力啊嘛，壓力咧壓落去咧嗰度你而家明白啦，係壞咗。因為我擺曬啲貼相喺 Facebook 度，就係你會睇到裏邊做咗解剖，你會睇到你同埋睇下啲人嗰啲情況，你就會見到就係話，哇真係唔撳得嘅喎，數字好似打一次真係唔可以向住自己嚟打噶。係啊，明白曬，呢個生活嘅一個智慧，大家真係留意翻啦，即係會唔會係？即係按嘅時候，因為咧頭先阿趙博士提出嗰樣嘢就係、是，當休息之前咧，有好多朋友都自己一係自己按啦，一係買一啲嘅工具按啦，又或者咧身邊嘅另一半幫佢按完咧就舒服曬咁先瞓覺嘅。咁啊，如果你發覺你身邊嗰位或者自己係有植物曲張嘅話咧，真係要小心留意住阿趙博士今日提供喺數據裏邊帶出嚟嘅一啲。智慧啊！今日趙博士，我哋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啊系列啦。好啊，好啊，唔該曬，拜拜。唔使，拜拜。你係唔係正在揾緊一個好地方開始或者拓展你嘅事業咧 ？New Peters 歐化中心特別歡迎。Hello， 下個禮拜唔使講咯喎，嚇咩啊？下個禮拜唔使講噶咯喎，因為你話非常好啊嘛，係咪好正啊今日？正啊！正啊嘛，咁所以啲廣告就嚟噶啦，嚟咧就放心，系咪？呢個時段啲廣告好多嘅，系咪啊？唔係最緊要。我哋今日時間短咗，係因為阿 Cindy 又有個廣告同香港管弦樂團。咁啊，梗係有講嗱，廣告多咧就加薪加得緊要啊嘛，所以你又快啲同佢講，點會 no 啦？係咪啊？係咁啦，唔係嘅喎，而家。你知唔知道而家美國啊？我哋喺美國做噶嘛？美國啊，做緊架車啊 ，Ford 同 GM 嗰啲車，佢話你睇下你業績咁好，上市公司啊嘛，咁好，我哋而家就罷工，我哋唔講，係咪啊？有效噶，有效噶。要靠出邊嗰啲啦，即係做到啫，係啦。喂，咁啊，喂，傾住呢個咁多先，因為我哋有啲同事入嚟 prepare 嗰啲新聞。好啊 ，OK， 好啊，唔使 ，OK， 拜拜。好啦，咁我哋就讲关于呢件事啦，就系打一次同埋捽脚呢样嘢咧。我今次就攞呢两个 data set 嚟同大家讲。嗱，我呢边咧就 volume 较高晒噶啦，因为有几位咧上个礼拜就话佢听唔到，但系我听翻咧喺 YouTube 度咧，我听翻咧好大声噶啦。我呢边有得教 volume 高低啊嘛，但系我入音嗰下咧，如果我教到。我中間就咁多啦，3/4就咁多啦，去到盡就咁多。咁如果咁大聲嘅時候，第一佢 pick up 咗附近嗰啲聲音啦，咁就可能有啲雜音都，同埋你聽埋我喉嚨，譬如我吞一下嗰把聲又聽埋，咁就唔係咁好啊嘛。所以我校翻去到，起碼啊，而家呢度90%啊、80%啊，咁嗰啲位咧就好少少。唔使乜都聽到嘛，係咪啊？好啦，咁呢、這個呢啲 data set 咧，他知點打啊？要打出唔好打入啊！呢啲咧就係血壓最大奇怪嗰樣嘢，就係你幾個血壓幾時高，
同埋喺某啲地方高，你好多时候不知不觉都唔知，净系知一样嘢就系、是、越系上年纪咧，就越系多问题会出现嘅，喺啲血管啊，喺啲植物里边啲 vein、啲 artery 血管 vein 嗰边可以系有出事嘅，而佢出个地方出事咧，就你知唔知有啲人啊，系打一次系打亲咗自己，整亲咗。唱歌的人打一次都要很有技巧的，因为如果你打亲了，譬如你哈哈次，那一下呢刮住的喉咙那一下也是很很伤，而且还有喷那一下，那 lung capacity 可以很犀利，打一次是很多很多力的，所以呢在这个force 呢是有几多呢，就是100个 meter per second， 跟着呢这个就是个 maximum velocity，是去到有些人是这样说，但是呢其实另外一些数据呢再度出来就是 10 miles per hour、啊、或者 4.5 个 meters per second 都很重要的，都很重要的。而呢如果你这么啱那下次打一次的时候这么啱又有狂咳，又一次跟着咔咔咔这样咳发出去，这样呢就傷嗰個 volume of air， 有陣時可以打到打一支打到冇得冇得唞唔翻嗰啖氣嘅，即係密到咧係 catch 唔到個 breath， 咳都可以咁嘅。所以有冇製造傷害，絕對有製造傷害。咁所以如果仲要打翻落自己度，就好睇你年齡同睇你情況嗰、那個震動咧，震傷咗咧，就點解要帶到去按摩嗰下按摩？你不一定直脈衝張去到那些 vein 突曬出嚟嗰種，我擺咗啲相出嚟就俾唔同的 condition 喺裏邊。直脈擴張亦都唔需要去到 edematous 嗰下，淨係知道個腳有凍同埋有唔舒服啊，或者係坐得耐啦，有少少痛嘅位置，好多唔同人有唔同嘅反應嘅。咁而咧嗰、那個咁嘅感覺，好自然就會話不如。捽下佢，頭先講話發泡膠揾到個 dataset， 關於食完用完發泡膠之後 trigger 到呢、這個叫 styrene 啊，有擺上去嗰個網度噶。styrene 係會 trigger 到有呢個 venous 嘅 damage 咗之後咧，就變成咗日子耐就變咗 CVI 啦 ，chronic venous insufficiency。咁但係喺個中途裏邊，你估下嗰個人會做咩？去捽下對腳啊嘛，痛啊嘛，唔舒服，企得多一定係捽下對腳。就係、是、呢個 combination， 當你唔識嘅時候，亦都唔知道裏邊有幾多人做過解剖，解過剖又有冇解剖過小朋友同埋大人同埋長者，成年人同長者有冇做過呢啲？咁通常咧做解剖嘅咧，就淨係有得解剖一次嘅啫。我解剖咗好幾次，即係當時讀緊時候。咁因為嗰陣時係醫生加博士，佢俾你睇好多嘢嘅。咁我就睇到有啲人咧，個身體咧係上年紀咧係好黃嘅，啲高啲肥高，食個煙咧，佢啲肺又黑得好緊要。有一個 case 咧就係食二手煙啦，個肺都唔正常嘅。睇落，當你見過呢啲嘢，你就會話啊，要睇睇裏邊先喎。又唔見啲人 marketing 啊，講食二手煙嗰個影響。或者負面的影響，我擺埋上個 video 度咧，就講埋一個叫做 PM， 就係 particulate matter。PM 代表 particulate matter， 2.5當佢好細嘅時候，亦都影響直脈曲張。這個擺埋出嚟咧，大家就會睇到由直脈曲張第一個 reference， 好似係2004年，一路到2020啊、2022啊嗰啲時間啊嗰啲時間裏邊咧，就會睇到有分別喎。就是那些分別，就是全部都是你臨有這些問題的時候要更加小心自己放些什麼在口放在身體上，還有不是只是坐得久或者站得多就等於的，有很多東西就是當有少少損害的時候，你可以是那樣東西不是那麼好，但是不用衰曬的，那怎樣可以令到它避免的東西，就是說打一次向出冇向翻入，另外咁向出你就大声啦，有啲嘢冚住佢。另外就系、是、如果成日打一支咧，啲敏感搞搞佢，系咪食药啊？食药又系有啲
又有啲問題，有啲副作用，有啲嘢。咁你話啊，原來係啲塵螨，咁你咪處理咗啲塵螨佢咯。你擺個空氣清新機，買個係會係你會換嘅，即係你會換，可能嗰個 filter 冇咁貴，或者個 filter 貴個頭，你就搞到你唔換嘅時候，你諗下邊樣嘢貴啲啊？成日打一支個震動力啊緊要啊，同埋個身體頂唔頂得順啊？同你嗰個空氣清新機再鬥過植物曲張咧，嗰個情況去按咧，其實按係真係會令到你舒服咗嘅。但是一個假的感覺的，因為你覺得我血液循環嘛，我是有些血去那些地方，你寧願用一些、有機山楂令到血管彈性多了，你寧願用一些、薑、在食物裡面、你寧願做一些這樣的事就好過你說、不是的，我拿些鐵打走下去擺下去，或者按摩膏擺下去麻了它，因為它一定有些 麻性的成分裡面。但是你想想個 artery 個 vein 和個 nerve， 你現在是 fulfill 的 nerve， 為什麼呢？你爬了那些東西下去之後，它現在不痛了嘛，沒那麼痛，舒服嘛。哇，還有 special treatment， 哇，按腳按大髀按小腿，但是那個 pressure 搞下去呢，就會令到那裡已經壞壞地了。你看到一些照片，你就不用做解剖了，因為你們在做聽我這些節目就好像做一個 pseudo box。 好了，你做了這件事 improve 了個 feeling， 但是裡面的 structure feeling 和 structure 是不同的，即是 feeling 就是感覺啦， structure 呢就是裡面整體那個結構，那個結構都壞壞地了，你仲走去壓落佢度，咪壞得快啲。因咁而佢因為乜嘢咧？2020就係 show 到呢啲嘢，就係好多時候植物曲張嗰個 cause 同個 trigger 就係佢裏邊高咗血壓啦。咁你撳落去嗰下，係咪仲令個血壓仲高啲啊？仲有就係好多時候咧，你自己唔會願意同自己撳噶，梗係去個地方，佢梗係落咗啲麻醉，有小性麻醉嘅嘢啊。不是說 去好像落、那些麻醉的 chemical 那樣，這樣了少少麻，跟著就去按捽下去，還要捽某些位置讓個感覺是舒服的，有些地方你捽是會酸的，有些地方你捽就會痛的，但是無論如何怎麼捽法都是要加壓力上去嘛。那而那個植物呢曲張是什麼呢？就是 super， 很多時候是 superficial vein， 就是在上面那層，當你按下去又差一點，差一點又不舒服多一點，就去密一點去捽，密一點去捽的時候，那當然落重一點那些會 desensitize 那些成分，那就變成了越來越厲害了。希望今次這一集就可以幫到大家。